我今日個造型襯唔襯去郊遊啊？小丸子。好啦，介紹一下先。呢度呢就係南山站啦。咁我哋其實呢揀咗一個溫泉酒店呢，就只係喺個站嘅對面就已經係啦。因為咧呢個酒店咧係有埋自己嘅私人風呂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會喺度好好享受下呢度嘅周邊環境。希望今日咧真係高川可以放鬆一下啦。咁啊，今日好好天氣。係啦，我哋而家就入酒店 check in， 跟住就去食嘢。哇！呢度真係好靚。有寧靜啦啩？入住啦！今日我哋喺度住2日1夜啦，咁連埋夜晚食飯同埋早餐嘅我哋嗰個套餐包括係啦。咁我而家搞入住先，我哋攞張收紙啦，入嚟先，靚 number 318。哦，幾骨子喎。係啊。OK 喎。我打個框先，有電視機啦、茶几啦、2人嘅梳化啦，呢度就應該係掛衫嘅地方啦。跟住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啦，頭先嗰日開過一次啦。咁呢度就應該係沖涼、茶洗面嘅地方啦。哦 ，OK 喎。係啦，咁我哋咧今次咧都係訂到基本房啦。咁而呢個基本房咧，基本上咧我哋就係連埋兩餐飯啦，係啦。呢啲叫咩？一仆兩食，係啦，一仆兩食。呢一間溫泉酒店咧，佢自己咧有5個私人風呂啦，同埋有啲大浴場啦。咁我哋咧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任浸唔嬲嘅。總之咧24小時服務嘅，你冇人入去個私人浴場嘅時候咧，你咧就可以入去噶啦。咁然之後咧，仲有一啲休息區啦，佢俾咗個地圖我都未研究。有休息區係食雪糕嘅，佢話。跟住咧，仲要咧記住啲朋友仔咧就介紹我哋咧夜晚咧宵夜時段咧記住要食佢嘅拉麵。咁我哋今晚餐係8點鐘啦，我唔知我哋仲有冇肚咧可以食到佢嘅拉麵啊？2個人 share 咯，希望可以啦。咁我哋而家去換衫浸溫泉。我哋咧因為咧係5點幾先翻嚟啦，跟住我諗住落嚟換佢嘅浴衣，佢就話換晒啦，即係佢比較靚嗰啲。不過唔緊要，因為我哋有私人情侶嘅浴衣，我哋影埋高川，係咪好靚咧？史迪帝家我最中意。我嗌咗高川好耐先肯俾我拎出嚟着啊！我一定要嚟到呢度咧浸溫泉咧，冇理由唔係自己帶自己嘅浴衣嘅。有史迪仔喎，show 俾大家睇下先。真係好靚㗎，閃閃㗎。你咧？我係粉紅色嘅。耶！呢個就係第一間啦。咁我哋入嚟睇下先。哦，呢度咧就有一個自助嘅換衫地方啦。咁佢呢個浴盤咧，其實咧1個人至2個人咧，其實都 OK 嘅。我聞到好大陣嗰啲藥嘅味道。溫泉味咯，溫泉水味咯，係啦。咁佢呢度咧就浸浴啦，跟住你喺入邊咧就沖乾淨你嘅身啦。係啦，咁每一間
私人風呂咧，其實咧你就係可以用半個鐘嘅每一次。咁如果有人用嘅，其實佢會着燈啦，你就喺出邊等你揀嘅。咁佢通常有5個啦，其實5個咧都應該係有唔同嘅功效嘅。咁我哋睇下我哋今日咧會唔會有機會咧浸晒唔同5個嘅功效嘅私人風呂先？希望得啦。好啦，頭先試完第1間，咁我哋依家咧個第4間咧，睇下有啲咩特別喎。我哋不如入去睇下先。好，呢度有個更衣室啦，跟住入去啦。哇，同頭先個爭好遠喎！呢個靚好多喎。跟住呢度咧就係沖涼嘅地方啦，都要沖乾淨個涼先可以浸浴嘅。跟住啦，出嚟，哇！哇，露天喎，好過癮啊！呢個就係2號啦。2號咧，其實咧就好正嘅喎。點解咧？就係因為呢度咧比1號大好多，咁咧變咗咧一家大細連埋小朋友浸都可以。喺大浴場嘅旁邊咧，佢有個位咧就可以俾大家飲下茶啦，同埋食雪條嘅，正喎！咁咧，同埋另外一個位置咧，就可以俾大家選擇下。如果夜晚瞓覺嗰時啲枕頭唔啱咧，咁大家可以喺度自己揀啦。不過就手快有，手慢冇嚇。呢度仲有個 shopping 嘅地方。我見到第一個顧客啦。呢度仲有萬博會嘅紀念品賣㗎。哦，如果冇去到嘅，可以喺度買。喺度爭取下買翻啲手信啦。雪條最好味。好，大家記住啊！呢度食嘢係要俾錢㗎。我哋去北山游水度食飯啦。係。我哋坐幾多號房咧？哦，8號。thank you。8號房啊，正啊。擺定喺度啦。咁個 set 咧就有前菜啦，而家俾咗前菜我哋，跟住咧就有一啲刺身嘅應該，跟住有個鍋物咯，跟住咧仲有啲天婦羅啦，同埋配菜。咁但係咧天婦羅配菜咧，其實係可以 repeat 咁樣嗌嘅，即係你食完每一次咧嗌3款咁啦，你食完咧係可以再嗌嘅。然之後咧。咁啊，望住呢度飲品喎。咁初頭我以為飲品要另外俾錢啦，又或者我揀啦。咁跟住我諗Go Twin 如果我哋放題咁樣啦，跟住佢話唔係啊，你個套餐包晒所有噶啦，所有你飲唔嬲。咁我哋係由夜晚8點鐘食到10點鐘。呢個就係我哋嘅前菜啦。咁唔好意思啦，啱啱食咗一個沙律啦。沙律，好咁好精緻啊！呢個係蝴蝶南瓜蝴蝶，係喎。係啦，然之後我哋第一間嘅天婦羅同埋配菜咧都嚟咗啦。咁我哋天婦羅就嗌咗不同3樣嘢先。咁然之後咧，呢啲全部都係配菜嚟嘅。呢個豆腐咧，我覺得應該好濃郁。同埋咧，呢度仲有個睇先啦。咩嚟㗎？我都唔知喎，睇下先。隨便嗌嘅。隨便嗌，咁我試一次俾。咩嚟先？腐皮。豆腐定年糕啊？點解咁張住嘅？有試下。有麻醬，但係豆腐咩？胡麻豆腐。喂，呢個好食喎，呢個真係好食喎，好香豆腐味同埋好香嘅芝麻味咯。我試下呢個先。好啊。呢個係腐皮啊，應該我估。
試下。OK。好濃嘅豆腐，高川你食一啖先。好啊。喂，另一個 OK 啫，你試呢個啊，呢個好食喎，呢個真係好食喎，好香濃嘅芝麻味，豆腐又好滑，豆腐係煙煙韌韌。嗱，呢個咧，平時咧我哋食胡麻豆腐咧喺香港咧應該係凍食噶嘛，佢呢個豆腐係溫暖咗嘅，然之後佢嗰啲芝麻醬咧似我哋食中式腸粉咧落嗰啲麻醬嗰啲味，咁變咗咧溫暖咧係唔同啲嘅，係完全唔一樣。好啦，我哋要 enjoy 啦。咁我試埋啦。啊，我諗住 enjoy， 你又試埋咩咧？呢個係鰻魚嚟嘅。哦，試一啖先。食啊！其實咧，我哋介紹咁多都冇用啊，因為呢度係飲叫嘅呢度。呢個係凍食咧，有一聽檸檬汁喺上面咧，個口感係紮實嘅，係酸酸甜甜咧，菜圍菜嚟嘅。我有冇搞錯？係飲食噶嘛？係咪？天婦羅同晒啲菜可以再嗌。即係頭先呢個係可以噶嘛？係啊，呢個胡麻豆腐你都可以。係啦 ，OK 啊，所以我哋點介紹都冇所謂嘅，係啦，可以狂食咧。豆腐鍋物咧，佢就上咗嚟啦。咁呢個係雞肉嚟嘅，啲蔬菜啦，咁都可以放落去啦。然之後咧，個豆腐其實先係主力嘅。點解咧？個豆腐咧，佢有一個食法咧，去介紹俾你。然之後咧，個豆腐仲可以係煮湯啦，或者係唔煮湯咁樣食嘅。生食熟食都可以。係啦，跟住咧成個餐你睇下，我哋好豐富啦。初頭諗住冇死啦，可以 repeat 再嗌天婦羅。但我想話，我一望到呢個我哋第一 round，我諗緊我哋應該嗌唔到。點解咧？佢仲要係白飯咁偏嘅，嗰邊有個，要影俾大家睇。呢度啊，係佢每一個單位啊，我所謂，佢都俾自己有個飯煲，你可以自己去裝飯，係啦。咁所以咧，對於食量多啲嘅朋友仔咧，我覺得咧呢度都一定係食得飽你啦。而我哋咧應該係選擇咧無飯夫妻嘅。宵夜時間，晚餐都未落格咧，呢度咧又有宵夜。咁呢個宵夜咧就由10點半去到11點半嘅夜晚，係啦。咁你把握呢個時間咧，你就可以免費食拉麵㗎啦。係啦，聽唔聽到周圍咧都係時時雪雪咁樣。同埋食呢個拉麵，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咧，你係可以叫佢 order 翻房食嘅。咁所以咧，就我點都要試埋呢個拉麵啊！高川明明話好飽㗎你，我只係俾咗一啖你啫，個拉麵。點解你個食相係突然間好似好肚餓咁樣嘅？應該3號嘅，俾大家睇下先。入到嚟咧，呢個都係室外嘅，呢個沖涼嘅地方啦。呢個室外呢個特色又唔同啲喎。雖然咧就冇咁有風味，但係呢個咧就大啲、企理啲喎。好啦，依家 show 埋俾大家睇5號，亦都係最後一個。好，入到嚟一個化妝嘅地方啦，梳洗嘅地方啦。都係同樣有個洗
乾淨自己嘅身嘅地方啦，沖涼嘅地方啦嚇。好啦，出去啦。哦，好羅馬嘅感覺哦，好羅馬式嘅感覺，羅馬浴場啊，我感覺。佢係除咗4號好似細咗少少之外咧，其他都偏大啲嘅，坐嘅人數係多啲嘅。好啦，咁啊 show 晒俾大家睇啦。我哋嘅早餐啊，好，我想講話好恐怖啊！太多嘢啦，好豐盛啊！咁我哋今朝早咧，為咗要浸多次溫泉咧，我哋晨早流流就起身啦。浸完溫泉之後咧，就即刻過嚟食早餐。咁咧佢呢度咧都係安排位置入座嘅。今朝我哋咁好彩咧，佢就安排咗一個有景觀嘅位置俾我哋。係算係好好噶。係啦。因為咧，其他咧就好似尋日咁咯。喺房入邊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今次呢個超豐盛早餐咧，又係有啲每一個餸有9小碟啦，然之後魚咧就係俾你上去拎去煎嘅。可以試下放啲魚落去啦，等大家睇下。10分鐘搞掂㗎啦。係整10分鐘就搞掂啦。哇！咁然之後咧，仲有咧就係麵豉湯係一煲啦，跟住咧飯同埋綠茶咧係可以再要去添嘅。好啦，我哋食嘢啦。我相信好好食嘅，因為尋晚嘅晚餐咧係食到好飽，天婦羅咧我係叫咗幾多彎啊？有冇5彎啊？嚇死人啊！好啦，我哋食嘢啦。大鑊啦！嚟到臨走咧，先出事。我呢個牌咧係一個攞鞋嘅代號啦，但係我俾大家睇下，佢個個字都差唔多啊！冇人幫到我，都一對唔到對鞋，對唔到啲字啊！我原本以為呢一個似啦，但係又開唔到喎，唔知點解。所以咧，陣間我要求救。又係講下感受嘅事。感受好啊，好啊。俾你講先啦。好，我嘅感受好簡單嘅啫。總之第一時間嚟到呢度入住嘅話，就準時3點鐘就攞翻一啲比較合適嘅枕頭同埋浴衣，可以揀選自己靚少少嘅浴衣啦，即係呢度有浴衣俾你揀嘅。如果唔係咧，佢房入邊都有，但係嗰啲咧就係普通啲同埋褲嘅，即係衫褲咁樣啦。咁如果你係揀佢嘅靚啲嘅浴衣咧，就係真係好似你可以行出去玩嗰啲咁樣嘅。係。咁枕頭方面，因為每個人嘅要求唔同啊，但係咧我哋因為咧尋日咧就5點零鐘，差唔多6點鐘咧先翻到嚟咧，我哋發覺枕頭已經冇乜選擇啦。跟住浴衣就派晒，冇晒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認為嘅比較重要嘅 tips 啦。好，但係真心講感受啦，你啦。好，咁評分咧，其實我成件事係覺得好好㗎，係我覺得早餐就唔係太啱我口味咯。咁呢個係好主觀嘅。唔係啊，你係話太豐富。太豐富得滯啦，係啦。另外，豐富都係扣分之一。係另外床嗰度其實咧，我覺得係可能唔係太啱我瞓啦。不過因為我浸完之後好攰啦，咁都冇理咁多就瞓着咗啦。係啦，就係咁咯。好，咁而我咧就覺得咧，俾我咧，我一定會選擇再嚟嘅。如果有機會，因為咧呢度咧有5個私人風呂啦。咩叫私人風呂咧？就係我初頭以為係要好排晒隊一 book，咁先唔使 book 嘅，但係唔使 book 都唔需要擔心喎。佢私人風呂前邊咧係有得俾你等位咁樣啦嚇，咁但係等位都好輕鬆嘅，同埋佢等得唔尷尬。係啊，同埋因為有5個咁多咧，基本上你揀啱時間嚟咧，都其實冇乜人去玩嘅，所以你都可以啊。點解我話等得唔尷尬？因為成間酒店咁多人咧，理論上5個唔夠分嘅。
不過佢嘅我哋以為係咯佢嘅安排咧係令到你覺得唔會爭先恐後，或者唔會覺得要搶住咁霸一啲位。同埋咧，佢係做得好好。連私人風呂咧，我哋都係啱啱先浸到即係玩完覺得夠皮咧，都係5個都已經好夠。所以我哋大浴場咧，我哋係冇去到嘅，冇錯，個節冇去到。而咧有個特別嘅地方咧，高川咧，如果俾你揀5個私人風呂入邊，你話你最想揀邊個啊？第一個，因為嗰個直情係有埋焗桑拿濕蒸，係啦，咁我覺得 OK 嘅。嗰個咧就係基本上係一人風呂啦。咁但係如果2個人一齊入去嘅話，咪輪流咯，因為一個係 steam 一個啦。咁另外咧，我自己咧就中意咧係露天風呂。咁其中一個咧喺5號啦，咁係就係羅馬浴場 feel 嘅，佢係最睇到室外嘅環境嘅。同埋佢貨你2個人以上嘅，即係我諗一家大細都可以。朋友啦，即係其實5、6個，因為佢除咗浸浴嘅時候，夠位啊！係浸溫泉嘅時候啦，佢係仲有啲地方俾你坐嘅，係啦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如果啦中意浸溫泉嘅朋友咧，我真係好建議你嚟呢一間啦，因為如果你第一晚，你就一定係包埋呢度嘅一拍兩食啦，一泊兩食啦。咁因為佢嘅餐咧真係好豐富嘅。如果俾我可以多一晚咧，我就會係第一晚嚟一泊兩食，第2日咧我哋咧再譬如今日啦，我哋可以再出去玩完咧，因為呢度其實好近咧，買嘢食翻嚟咧自己食都得嘅，係啊。但係如果得1晚嘅時間咧，我就會非常建議你哋揀夠一泊兩食呢樣嘢啦。好啦，咁我哋所以最尾如果5星星，你會俾幾多星星咧？5星星啊，我諗4.5咯，都 OK 嘅，幾高㗎啦。咁希望下一次咧，如果呢一度南山呢度有其他溫泉旅館都有呢啲一泊兩食啊，或者有私人風呂嘅話，我都會試。如果唔係咧，我諗我會揀翻呢度。係 OK。咁我都有4星半，去差唔多去到5星㗎啦，其實。好啦，暫時係咁啦。拜拜。再見啦，拜拜。